廣州人咧就係中意食呢啲啊。喺我哋嘅認知裏邊咧，艇仔粥啊，點解叫艇仔粥咧？幾好喎！係啊，15蚊仲好過番禺嗰個大。係啊，我哋上次嚟，我唔知有記錯咗還是係當時嘅情況咧，係嗰個搞嘅嚇搖緊骰盅。哦，咁啊坐喺嗰個，我可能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又係文化公園地鐵站啦。咁話說咧，大概係半個月之前到啦，咁咧就嚟過呢度，好電話到啦，就嚟過呢度拍攝影片俾大家睇嘅。咁啊今日咧就又嚟一次啦，等等先。喂，到咗啦。D 出口咩？哦，好啦，我過去啦。好啦，等等下。嗱，話説咁嘅，阿老婆打電話嚟啦。今日咧，我哋咧就去行上下九。話説咧，都好耐未行過啦。上次我哋就喺呢個粵食粵點呢度啊食晚飯嘅，諗唔到其實都幾好喎嚇。咁今日咧就唔行三面島啦，對面過去就係三面島。我哋行上下九今日。大家如果嚟到呢度咧，就真係一定要小心，因為附近咧係好多批發市場嘅。嗰啲人咧開電動自行車咧，即係開還開啊嚇！即係電動自行車分咗幾款，有啲咧其實開到好慢嘅，只不過佢急佢就慢嘟你啊。有啲咧係唔會咁嘟你㗎，會好快喺你身邊經過，佢會嫌你慢㗎。咁啊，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小心啦。咁至於咧，老婆咧要裝喺 D 出口嗰度，應該係嗰個方向。所以咧，今日嘅影片播放中咧，應該係講緊我喺珠海、澳門嘅。咁啊，有應該係香港嘅觀眾就哇睇完條片之後咧，心癢癢想揸車上嚟廣州，即係大家切記。上到嚟廣州嘅國內嘅交通規矩同香港唔同嘅嚇。喺國內咧，永遠都係行人為先。就算係佢錯，行人錯都係行人為先。所以大家切記。所以大家翻到嚟啊，國內揸車啊，內地啊，廣州啦嚇，切記。大家見我哋平時唔點揸車都知道啦，我哋都唔揸啦。如果香港觀眾翻到嚟咧，真係一定要小心嚇，因為好多規矩係唔同嘅。嗱，我睇錯喺珠海咧，咪見到一部車撞車嘅，同個泥頭車撞嘅，嗰部係香港車嚟㗎。就有觀眾提醒咗，不過當時開緊車都太急，我冇留意到，就見到唔係內地車牌咯。講翻我哋今日嘅行程啊，首先咧面前呢度咧就係文化公園 D 出口啦。咁咧一直往北行啊，嗰個方向應該係北啦嚇，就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嘅。咁右邊呢度出嚟咧就係文化公園咯，好多嚟到呢個時間好多。小妹妹放工，佢哋做咩？佢哋係賣衫㗎，又或者買衫咯。咁啊嚟到呢個時間就會見到好多嘅。冇記錯咧，以前呢個位置啊就係食蛇嘅地方嚟㗎啦。咁而家就冇得食蛇，所以佢哋個鋪頭執鬼咗笠啦。但係佢哋老闆據我所知都仲做緊餐飲業嘅，就只不過地方就唔擺喺呢度咁解嘅啫。而且據我所知都做得幾好幾大㗎嚇。嗰時候咧同屋企人嚟嗰一次，我仲記得咧應該係加拿大嘅表哥，滿地可嘅表哥咧嚟到咧，仲飲咗杯酒，蛇膽酒，好勁啊嚇！而家就冇㗎啦，幾勁呢度？呢度咧係好多電動自行車嘅，所以啊保安哥哥咧係要咁樣㗎嚇，唔俾行咁咯，因為如果唔係咁咧，啲行人咧就行唔到㗎啦。而咧執法部門咧都冇辦法，其實咧先頭呢幾步有好多都係違反咗法律嘅規定嘅，咁但係都冇辦法。呢度見過起碼3次。好容易有事故。係啊，好容易啊。係啊，我都喺度見過3次啊，起碼喺呢個位出嚟嘅有。車。係啊，有車轉出嚟㗎嘛，又有行人好多嘅。直接罰款。又唔叫罰嘅，其實都好人性化，擸條繩唔俾你勸導。係啊，幾個。係啊，勸導。即係阻住你行，因為你一過嗰邊馬上係有車咯。係啦，唯獨得後邊咧，最後邊呢部咧
佢唔啱規矩嘅嘢最少就係改咗個尾座啫，其他全部冇任何一步係合法嘅，任何一步冇。係啊，州生活都好艱難啊，人又多，管嗰個又難，生活嗰個又難，揾食嗰個又難，係咁啊。咁揸條路仲要俾一條單車路出嚟。係啊，附近又有批發市場，又有旅遊景點，都幾難啊！前面就上下九啦已經。即係你話要求可以。啊，即係各方都係大家忍下就算啦，係嘛？有時候做人唔急，但係又唔急又唔得，啲貨又趕住出，係嘛？老細又催住咁，係咁啊，係。喺呢度生活嘅，喺呢度揾食嘅，嚟呢度遊玩嘅人，所有咧聚晒喺呢度，已經係唔算多人㗎啦。據說咧，琴晚黑東山口仲誇張，要人流管制，因為嗰個係啦，扮鬼扮馬。只不過咧，我哋啲頻道啊唔會拍嗰啲咁年輕嘅玩意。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堪比呢個行花街啊！啲人話。咁但係咧嗱，廣州咧有個好處喎，我之前都睇社交媒體講㗎咋。喺中國內地咧，其實係香港嗰啲唔計啊，澳門嗰啲唔計，中國內地啊係唔可以係冇任何形式咁樣嘅萬聖節活動嘅，一係就唔夠氣氛啦，萬咩聖節啫，唔使返工啊！一唔係就當地政府唔允許啦，驚人流太多啊嘛，即係其實就係上海。但反而廣州咧就係只要唔好太離譜啊，同埋佢哋都係會管咯。其實有少少似咩咧？就似啲電動自行咁，佢唔可以唔俾你唔去，一刀切唔做。好似廈門咁樣，鬼唔知唔係鬼唔知唔開啦，一個都唔俾出街，鬼唔知咩係唔得㗎，即係同蝦佬位一樣啫嘛。琴日東山口超級多人，好多人咧去扮鬼扮馬啊！有啲城市咧係地鐵都唔俾入嘅，咁啊確實又著得好誇張嘅。但係廣州係可以咯，係啊，呢就係廣州嘅魅力啦。嗰度唔算啊，嗰個長龍先誇張啊，係啊。我哋唔啱玩。係啊，只不過我哋嘅頻道唔係講呢啲咁，拍咗冇人睇，我哋都唔會玩得好開心。亦都唔會理解得到嗰個人係扮緊一個咩公仔，咁所以我哋冇去影咁解嘅啫。咧就中意嚟上下九啊呢啲退休人士喜歡的地方啊，係啊，嗰啲太新潮去到都唔知講啲咩好。咁有睇社交媒體嘅話，香港蘭桂坊都好熱鬧，係近年最熱鬧嘅一次。我都有睇直播，有啲人喺微信度即係 WeChat 裏邊直播啊，都睇見哇好多人啊，連中環地鐵站好似係 AB 出口啊都要臨時關閉，咁緊要㗎。咁啊廣州都係嘅嚇，所以廣州就係咁有魅力啦。廣州多好嘢食，唔係人哋嗰啲地方唔好啊！咁啊，我哋今晚咧計劃就係銀記食腸粉粥嘅。咁喺上下高附近咧都有好多啊，呢個係其中一間啦，銀記。咁呢間應該係新裝修嘅，疫情之後夠大間咯，坐得舒服咯。但係佢就唔係最舊嘅，佢就係離上下九，其實呢間係會更近嘅。嗱，前邊就已經係上下九啦。咁但係如果喺地鐵站嘅話咧，都係文化公園 D 出口出嚟，會更為方便。咁啊喺附近咧仲有兩間嘅，喺前邊往右轉有一間，嗰度應該叫上九路吧。佢仲有烤羊肉喎。哦，係啊，烤羊肉喺自己鋪頭門口烤㗎。呢度又整個小公園咁，俾人喺度坐下咯。懷遠劇場，我睇到嗰啲字啊，點解佢整到啲色黐晒底嘅咧？應該喺度有表演吧。左手邊呢條路咧就叫康王路啊。咁有時候揸車如果出去外邊嘅話咧，要翻去公司啊，咁咧都係會經過呢條路嘅。或者過芳村啊，喺公司揸車出去啊，都要經過呢條路嘅。咁啊，其實幾好行嘅呢條路。咁行到後邊咧就可以去得到東風路啊，又或者係陳家祠嗰個方向咯。老婆咧又去睇舊廣州地圖啦。好多時候呢啲歷史建築物啊，附近咧都係會有啲廣州地圖，標示一下當時廣州有幾大咁樣咯。大河路大
大觀路唔知喺邊，大河路就知喺邊咯。康王路都知啊！有好多觀眾會問啦，點解廣州咧咁多批發市場咧嚇？即係你話係咪有意而為之？我梗係唔知啦。特登打造咁係咪咧？咁我梗係唔知。不過咧，原來其實從應該都唔好講到宋朝之前啦嚇。宋朝咧，廣州啊已經係貿易嘅集散地嚟㗎啦。就係廣州啦，正所謂出處不如聚處，因為廣州就係嗰個聚處嘅地方啦。即係可能譬如話水果啊、衣物啊、食物啊各種咧，都係喺度做交易嘅。咁所以咧，而家咁多貿易市場係有原因嘅。慣咗係做呢種生意咁啊，譬如廣交會都係啦。呢度就喺度等緊掉頭咯，跟住嗰個網約車就等緊客，搞到全部塞住晒啦。哇！呢邊咧領導就喺度睇緊究竟點樣決策好咧？唔好話唔勞心勞力啊，即係要睇噶嘛，係咪先？要諗噶嘛。呢邊咧因為而家係做緊廣交會啊，咁所以咧就都幾多賓客嚟到啊。廣交會呢樣嘢唔再多講，不過咧再過多幾日咧就已經結束啦嚇。到時咧揸車有限行翻咧，就我哋揸車會舒服啲嘅。廣交會呢幾日我揸過，即係除咗上次喺珠海翻嚟咧，我揸過喺市區揸過一日。有一日話說係咁嘅，應該係喺香港翻嚟嗰一日啊。咁啊揸架車去芳村充電啊、洗啊各種咧，總之就做齊啲嘢啦嚇。我朝頭早6點鐘出車，跟住全部搞掂快翻去陳家祠嗰邊咧，係用咗2個半鐘頭，邊有1個鐘頭係充電嚟㗎嚇，真係恐怖。咁啊又試過一日個女咧晏咗起身，咁啊要車佢翻去番禺翻學。嗰日我係5點半醒，5點9落到架車度，因為佢話要6點9去到啊，咁我預1個鐘頭啊嘛，快啊，7點鐘都未夠就翻到嚟咯。不過大家記住，我係6點鐘出車，7點鐘去到番禺，7點半先翻到市區，哇，好恐怖！原本平時呢邊冇乜人嘅荔灣廣場門口都咁多人喎。廣州係一個貿易集散地嚟嘅，即係自古以嚟㗎啦。咁所以咧，我哋會發現啊，廣州咧好多古蹟啊，即係近少少宋代之後嗰啲咧，大多數都係會係一啲講往來南北往來啊，或者做貿易嘅古蹟嚟嘅。咁你再講到去嗰個西漢咁嗰啲啊，未免太遠啦。嗰個時代交通工具都唔發達，咁但係到依家咧就宋代之後咧，其實廣州都係咁嘅。大家回想一下嗰啲文物啊，嗰啲舊路名啊，都係同做貿易黐埋關係，開翻晒咯喎！咦，攞吉晒咯！係啊！起碼有幾家係吉嘅呢度。同埋係啦，同埋咧，廣州有一樣嘢啊，香港觀眾可能唔係好知啊，叫外貿課啊。咁你點解會有外貿課？唔係清遠有外貿課，唔係廈門有外貿課，廈門有冇我唔知啊。個原因就係其實當時啊，好多早大概10年度咧，好多外貿嘅公司咧喺廣州設廠㗎。咁佢哋有啲貨尾賣唔晒啦，一條布做100件，有啲師傅叻可以做到102件噶嘛，多咗嗰2件嘅，你咪賣咗佢咯。咪所以咧外貿貨咧個原因就係咁嚟嘅。豆腐拆飯嗰2間都差唔多噶啦，睇怕要啊，而家冇晒咯喎。整啲牛雜都好鬼過。係啦，牛雜好過臭豆腐啊，我都覺。或者啊，又或者糖水。但糖水執咗粒，賣包邊個同你食賣包啊？梗係大魷魚先好食噶啦。咁我哋去前邊嗰度食艇仔粥同埋腸粉嘅。老婆仲喺度發現日落好靚，美景係要用冇錯。而家都只不過係啱啱過咗5點鐘啫，係幾靚嘅又啱啱啲日落射落嚟咁樣，呢個位置靚啊！
我哋今日就嚟呢個銀記食晚飯啦。仲有雙皮奶嘅喎，炒牛河唔食啦，食唔食炒牛河啦？牛腩麵啊，你想食？炒牛河同腸粉係咯。我唔想食炒艇仔粥，跟住仲有呢個係蝦嘅腸粉，個炒牛河咁啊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啦嚇。係啊，我哋真係好中意食炒牛河嘅。咁啊原來咧嗱有香港觀眾澳門觀眾話翻俾我聽啊，原來咧我哋早幾日啊喺澳門食嗰幾個炒牛河個師傅咧係澳門嘅足球評述員，即係講波佬嚟㗎。係啊，仲講埋佢嘅外號俾我聽添，真係估唔到啊！咩人座都有。廣州人咧就係中意食呢啲啊。喺我哋嘅認知裏邊咧，艇仔粥啊，點解叫艇仔粥咧？咁咧係講唔係佢裏邊有隻艇仔。正所謂老婆餅冇老婆，艇仔粥冇艇仔咁啊，好正常啦。而喺個艇仔度食嘅，以前最初出現嘅時候，咁啊裏邊就好多配料㗎啦。有蝦，有蝦仁啦，係咪？有魚片啦，蛋絲啦，煎過嘅。艇仔粥，我認為嘅精髓咧，唔係嗰啲咁多配料，嗰啲配料咧，固然肯定要有，但係咧係見到乜落乜。艇仔粥咧嘅精髓咧係好似個糊仔咁嘅，因為以前啲人肚餓食宵夜咁樣食嘅，啱啱好一人一半。啊，到夜晚咁啱經過珠江邊啊，肚餓喎，咁啊要食個粥喎，咁如果係好稀嘅係唔得噶嘛。艇仔粥就一定要記啦！大家睇過我哋咁多影片咧，食過咁多粥都知道啦。其實我哋廣州嗰啲粥咧係幾稀下㗎嚇，但係唯獨艇仔粥咧就唔同啦，一定係要好結嘅。就埋呢個。呢個係佢哋係布拉腸嚟嘅。係啊，即係你話點會唔正宗？講真係乜都有。而且咧好多嘢咧喺廣州咧係會變化㗎。係啊，會變㗎嘛！你睇而家點心變到。係咯，以前夠冇紅米腸粉啦，係咪？而且紅米腸唔通你真係擺啲紅米喺上邊喺度腸粉咩？其實唔係噶嘛，個艇仔粥都係演變出嚟嘅啫嘛，係啊。廣州啲腸粉，呢腸粉都有，係咯。而家嗰啲啊，因為去番禺嗰啲咧，咪就起身嘅嘛，嗰啲腸粉，就唔會再包住呢啲嘢啦，係，即係唔會再包住啲餡嘅。咁如果你去到酒樓咧，有一塊一塊幫你切開佢，係啊，即係好似蓮香樓啊嗰啲咁咪，幫你切到裁到正，又有嗰種腸粉，你反正又百變我係百花齊放先至係好噶嘛，而唔係獨沽一味啊嘛，即係唔一定係淨係布拉咁，你多個選擇嘅，包括咧咩都有，炒牛河都係。河粉邊個嚟？河粉咧係一個僧人發明嘅，咁啊斷估佢發明嗰陣都冇可能會有牛肉擺落去嘅嘛，傻嘅咩？因為僧人咧佢喺白雲山嘅時候咧，即係要發明一啲嘢食白果腹噶嘛，咁啊發明咗河粉啊，咁佢喺邊度發明咧？白雲山，白雲山落嚟咧就係沙河，咁啊所以叫河粉。咁但係後尾啊，經過一個姓徐嘅廚師。改良過之後咧，就加咗啲牛肉落去，咁啊仲好食咗，咁樣變化演變出嚟嘅呢個艇仔粥正宗嘅，係嘛？其實都冇話正唔正宗，最緊要係精髓，而唔係裏邊擺咩料。個精髓就係艇仔粥係要宵夜當飯食，一定要夠結，呢個就係艇仔粥嘅精髓啦。料多落多啲料，料少落少啲料。點做法都好，但凡稀溜溜就可以唔叫做艇仔粥，而唔係話裏邊有3隻蝦定係5隻蝦啊！呢個時候炒牛河嗰度啊，鑊氣十足，因為睇住啊靚女喺裏邊炒嘅，呢個要擺一擺先啊！喺我細個嘅時候，咁咧就香港嘅堂弟就上到嚟廣州，咁然之後咧就我老豆就準備咗啲粥俾佢食，咁啊當時咧亦都會有肉丸啊，咁堂細佬咧就心急，就將啲肉丸擺咗喺粥度食。咁當時咧就其實並不太多肉丸粥呢樣東西嘅，即係至少我未食過。我覺得好奇怪，咁都得嘅咩？點解又唔得咧？係咪先？佢又唔係等嚿朱古力落去，係嘛？咁而事實上而家都會有肉丸粥㗎。咁
我哋去到南海啊、東莞啊都有啦，玉滿竹。嗱呢間銀記咧就係我第一次認識銀記嘅地方嚟嘅，當時就好多人嘅。咁佢哋咧咁多年咧都仲堅持得到一樣嘢咧，就係嗰個腸粉嗰啲米味係好足嘅。即係你話誒時代變化，有好多嘢都係變化咗啦，咁都好正常。但係米味呢一樣嘢咧係變唔到嘅，甚至乎我認為咧食咁多腸粉咧最有米味就係呢間。多粒蝦仁啫嘛，係一粒、兩粒、3粒。啱先我食咗1粒，咁但係佢哋咧就會貼菜咯。不過通常咧，我認為啊，即係佢都係有佢原因嘅，因為通常布拉腸粉咧係會撇啲嘅，即係軟啲啦嚇。如果你唔打條菜落去咧，佢好容易變到巢晒，即係好似我而家夾緊啲部分咁樣，話賣相不佳嘅。可能就係呢啲原因，佢又擺菜嘅。其實都好嘅，健康嘅係。嚟到個炒牛，我老婆已經食咗一半啦，俾我擺咗一段時間。咁咧，老婆就話好夠鑊氣。你想食雙咩？嗱喺呢度食定係去上下九食？啊，翻上下九食啦咁啊！呢度咪上下九。係真夠鑊氣嘅。係。辣晒嘴。係。而家靚嘅炒牛河咧，應該唔好講靚啦，正確嘅做法咧係會落豬油㗎，唔落豬油冇嗰種香味嘅。咁所以咧，你話同最初阿僧人發明嗰陣嘅河粉咧，已經變化咗好多㗎啦。但係一樣都係咁做。廣州咧係與眾不同啊！呢個咧就係社交媒體上邊咧踢咗東山口呢3個字會見到嗰啲咯。啊，好多人喺度 cosplay 啦，即係扮鬼扮馬，呢個扮到個淘寶咁啦。呢個係扮一個明星啦，哇！呢個仲唔出得街添，呢個勁啊！長隆好玩啊，而家。呢個係扮我嗰個富二代啊！特別後生嗰啲啊。係。呢兩日啊，去長隆動物。又或者係嗱呢個啦，哇！整到咁喎，嗰個商店，唔知今晚永芳會點咧？扮 Spiderman 啦。應該冇理由扮。係應該冇咁多嗱，呢個真係扮鬼啦！拎住個南瓜車，係啊，東山口先至嗱，好似呢度咧中間啊，仲圍咗水馬添，係咪？嗰邊係啲潮人去啊。係啊，仲有嗱呢啲咁樣扮晒天線得得啲咁樣，扮垃圾桶啊呢個，跟住喺度俾人影相咯。啊呢個係喺肯德基門口扮薯條啦，呢個仲勁扮財神添，哇！呢度上九路定下九路？上九路係食飽啦，咁啊，使咗好似50幾蚊啊，59蚊。啊，銀記而家都唔平嘅，同以前比28蚊，我記得炒牛河係啊，澳門就45港幣，咁啊打埋字其實40㗎，澳門啊我講啊，我冇40添啊，30、40、15啊嘛，打個8折啊嘛，係嘛？係咪8折啊？差唔多啦嚇，都唔平啊，9折唔係8折，講錯。哦，拆晒啊！係喎，不停拆緊喎。可能遊客越嚟越多，生意越嚟越好，咁咪要改頭換面。之前嗰啲叫聚下人氣咧，都係咁噶啦嚇，都咁多年過去咗啦。佢做翻賣水晶一次啊！啊，唔出奇㗎，以前最初好似係有一段時間賣水晶嘅。嗱，前面就多人。係前邊嗰度就多人啦。九路啊，破敗。嗯，非常破敗。嗰種感覺係蕭條。慢慢轉移咗過去恩寧路嗰邊嘅。往西。嗯。轉咗往西。係。係咪有啲咩鬆啊？咁啊，打圍就可能。翻嚟熱鬧嘅地方啊，都係呢邊熱鬧啲。獅頭嗰邊係又係有一種無可替代嘅破敗感嚇，喺第二啲地方係揾唔到嘅。於呢度搞緊 show 喎，嗰啲時裝 show 啊，唱歌跳舞嗰種啊，中國我淨係見到嗰兩個字。哦，係咪嗰啲
乜嘢啊？時裝 show 啊！時裝 show 啊，可能係。可能掛唔得咁多人啦。個叫做灣區新韻麗秀藝場2024灣區時尚文化藝術週開幕式，原來係咁嘅。佢哋係喺度彩排中嚇。係啊，有吊臂咁咯喎，仲好難得有吊臂喎。哦，真係啊，咁啊幾好，唔係淨係獨沽一味。中間呢條路又唔會話阻到啲商戶噶啦，就係拍攝我哋就唔拍啦，亦都唔會等，就係因為有音樂啊，不必啦嚇。大家睇過係乜嘢啦？咁咧，因為佢現場音樂肯定係有版權問題，我就唔會用噶啦。我墊咗自己音樂落去嘅啫。咁啲小朋友咧喺度做 model 咯，咁啊行嚟行去係幾有台型嘅嚇。咪搞下呢啲好過啦嚇。仲往印尼路嘅方向過去，諗唔到呢條路又封咗，係咯。一年之中啊封半年咁啊，封6個月咁嘅喎。呢樣啊，即係做幾多 show 都補唔翻，帶唔旺啲人氣，都過唔到去，係啊，已經原先都咁樣啊，係啦。我哋咁熟先知道對面就係皇上皇，大概就係到18鋪嗰個路口咯，前面就係18鋪個路口啦。咁冇得搞嘅喎，上下搞嚇，永遠都係整緊路。到呢度咧，終於就整好啦，一條路，係啊，呢度係18鋪咯，係啊，揸車經過就好精彩嘅呢度。有排，起碼仲要等多10個月到1年到啦，大概係佢要整18個月啊嘛。話説咧，近期廣州啊飲食業啊出咗幾單大新聞嚇。第一個咧就係我哋之前都好中意去㗎，喺好多分店㗎，應該叫做清心雞，咁就冇做啦。咁啊，第一個古仔就係呢個啦，清心雞執笠。不過第二個咧就係另外一間咧賣蛋撻，我咧就喺佢傳出爆雷之前咧食過一次，就為第一次，亦都係最後一次。應該叫咩名啊？我唔記得叫咩名啦，唔好意思啊嚇。係啊，叫麥理堂啊，即係唔係香港人話上麥理貨嗰個，但係佢係諧音。咁賣嗰啲蛋撻啊，嗰啲腸仔酥啊，幾好食㗎！我食過一次，咁亦都係最後一次啦，執咗笠。咁啊，去到早2日咧，喺上下九呢度一間好出名啊，幾乎可能係全中國人都知道廣州飲食嘅牌子嘅，亦都出咗一個米芝蓮事件啦，係啦。咁啊咩咧？咁我梗係唔講得，我費事收律師信啊，梗係費事。不過咧，社交媒體講得，同埋咧，我琴日開車嘅時候聽收音機都講，即係廣州電台嗰啲都講，即係政府啊，官方嘅電台都講，咁就其實都唔怕講啊。城區夜集會嘅。係啊，佢開得喺老城區，一定係有嘅。咁啊，只不過即係寧俾人知，莫俾人見咁啊。佢今次俾人見咗，擺咗上網，咁我冇得唔認衰仔啦。仲有得唔認嘅，係咪先？應該話養翻隻貓。係應該養隻貓嘅喎。老婆話要養隻貓。你又可以玩下貓。係啦，貓唔係去捉老鼠，咪嚇啲老鼠走嘅啫嘛嚇。佢嗰個咧就多少有啲噱頭咁嘅形式，就喺嗰度現場整。佢冇人，可能啱好啲師傅行開咗，因為有人啊冇咁猖狂噶嘛，係咪先？咁啊啲食物咧就可能阿師傅諗住佢喺個餐廳裏邊應該唔怕嘅，咁誰不知就係、哇！呢度好熱鬧喎，咩？換到20-30度啊，一個別墅啊嘛。嗰時換咗別墅。嗰時換咗別墅就好啦嚇。諗唔到，以前就坐都冇得坐，好多人嘅。梗係要咁啦，最好係整翻啲咖啡店啊，種翻幾棵樹喺中間啊，大佬。
上九路、下九路嚟到第十浦路，咁啊熱鬧好多㗎啦。嗱，前邊咧就係第十浦路啦。咁啊呢度咧有我哋都幾中意食雙皮奶嘅地方啦。你係咪想食雙皮奶？好啊，食雙皮奶，睇下邊間？有冰室嗰度。或者明食家？明食家、冰室都好，去冰室啦，係啊。幾靚夜晚黑呢度嗬，係唔同嘅嚇。蓮香樓啊，最主要有。香樓同埋嗰個同桃居嘅。係。區一到年尾就係咁嘅，永遠都係喺度收爐燭，嗰度又係嘅。包括芳村啊，但係整咗好耐啦嚇。睇下嗰個地鐵差唔多整好咯。今日咧都有一個新嘅地鐵站開通啊嚇，叫做叫做磅江站啊。用普通話嚟講就好肉酸嘅，咁啊唔好講啦嚇。嗰個字要讀歪少少嘅。即係依山而磅嗰個磅，江咧就係江門嗰個江，咁就係啦嚇。呢度都多人啦，幾光猛啊！其實呢間幾好嘅，有得食嘅，但係唯獨少少遺憾，佢哋用膠兜嘅。紅豆沙。陳皮紅豆沙係咪？6蚊啫喎。係啊，6蚊啫度。係。有龜苓膏啊，紅豆沙咁樣。我嚟到點餐嘅時候咧，特價紅豆沙6蚊，要咗一份。凍嘅，一定要凍嘅。龜苓膏啊都有。雙皮奶。咁然之後咧就要一個雙皮奶添，就熱嘅。雙皮奶嘅，順德雙皮奶15蚊，熱嘅。睇下得唔得喎？咁啊就咁啦嚇，都多客人喎。呢度都有主食㗎。咩雲吞麵啊、煎餃啊，各種都有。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咧，咁啱經過，咁啊可以入嚟試下嘅。附近咁多間新開嘅，其實都係咁上下㗎啦。你話係咪最好？咁都未必嘅嚇。但係應該都出品都唔錯，同埋坐得舒服、夠光猛，同埋最緊要咧就有位嚇。因為之前喺大年初一嗰日咧，佢唔舒服。我自己一個人走嚟上下九行，咁啊撞到幾位嚟自香港觀眾，咁啊我邊度有雙皮奶食，咁呢度係其中一間。幾好喎！係啊，15蚊仲好過觀塘嗰個大。係啊，我你上次嚟，我唔知有記錯呢陣時係當時嘅情況咧，係嗰個膠兜，所以當時開始係對呢間鋪有好多唔好嘅諗法啦嚇。膠兜係隔離係嘛？哦，呢個好啊！等陣喺門口再影多下先嚇。起碼個兜就有咁樣啦。第二就係起碼佢份量都夠。仲大。雙皮奶仲要係真嘅添，係咪？有假雙皮奶嘅。有，佢嗰啲雙皮奶有啊，唔落水牛奶咪假嘅咯。係。啊！紅豆沙流分雞。熱嘅應該。熱佢嘅。等我拔咗啲，係我呢個先係我紅豆沙，燈係幾好，佢啲奶係好清甜嘅，真嘅。啊，雙皮奶千祈唔好太甜，佢呢個係唔會太甜，越淡越好。但係又唔可以話咧，全部都係雙皮奶嗰啲腥味。我浸嗰啲咁嘅陳皮嚟搞到食到我雙皮奶。哦，呢個舒服啊！呢個係雙皮奶，呢個係冰凍紅豆沙，特價6蚊啫。嗰個紅豆唔算話煮到好爛，但係咧啲陳皮味嘅好足，好足。講咁咯喎。以至咧，老婆嗰一羹啱先不過紅豆沙，再食雙皮奶，第一啖食佢嗰味道係好怪嘅。佢有陳皮嚟啊！搞到我一食攞雙皮奶一陳皮。我原先佢仲以為佢好細碗添，其實我係好飽。老婆話食呢個，我諗咁細碗冇所謂啊，諗唔到咁大碗，要慢慢食。今日咧仲有件事情就係咁嘅，同大家匯報一下，就係咧大家睇下呢個。呢個咧就係先由我掃台用支付寶即係 Alipay 俾錢嘅，咁咧我咪有張中銀嘅香港中銀香港嘅銀行卡嘅，咁咧。係而家你已經開放申請呢個萬事達扣款卡，即係喺裏邊扣錢嘅，就唔係銀聯嘅。
一樣係可以擺得落支付寶即係 Alipay 上邊俾到錢㗎，我已經俾咗幾鋪，俾阿麥當勞嗰啲啊。咁咧呢個申請係免費嘅，咁我相信香港觀眾應該都申請到。如果我申請到，冇理由你申請唔到㗎。中銀低啲條中銀，咁擺到落去咧，因為佢係行冇銀聯㗎，行萬事達㗎，都俾到錢。咁我相信各位香港觀眾翻到嚟應該都可以好順利俾到錢嘅。就係掃台面呢個二維碼咁就落單嘅，幾方便。包括先頭食腸粉啦，同埋我中午咧食麥當勞嘅都係可以俾得到嘅。首先個國際卡嚟啊，嘅手續費要6.3毫，佢都減免咗㗎。據說仲有3% 嘅返還，咁啊返唔返我就唔知啦嚇。都唔係話開咗幾廿年嗰種，係唔係開咗好多年？今年先開啫嘛。但係可能個老細做呢行做咗好多年。係。如果唔係佢做唔出咁嘅味道，食咗2間啫，就咁飽啦，都唔知點辦。同埋咧真係食嘅，食晒嗰又唔使打包翻俾人女蚊添啊！哇！星期一到星期五節假除外。我知而家都有喎，而家係2點鐘之後供應啊嘛，呢個好喎。點心，小火鍋嗰啲死晒啦！都唔知去晒邊度。有啱先經過門口已經冇乜人啦，但係而家咩辣嗰啲旋轉小火鍋冇啦冇啦。呢度3分鐘熱到。呢啲特色小食咧，就即係佢又唔係話開到20幾30間喺度，但係咧都起碼應該做得到咯，賺到錢有一間啦。呢間就老牌好多，呢間老牌啲。我先頭記錯就係呢間，都多人啦，本地人都喺度食啊。咩啊？洗碗都咁勁。係啊，你唔好以為。仲要包食住喎，休4日喎。包食住先啊。係啊，咁好幾好喎呢個即係你譬如好似人哋慣唔得嗰啲，我哋去嗰啲山卡拉啲。冇人啦，梗係啦。你廣州啊，攞5100包食住。係啊。咁你仲想點啊？幾好㗎。唔係講呢度啊。唔係講廣州。我哋去嗰啲好18線城市啊。陽山。係啊。揭陽。揭陽都算好啲嘅，其實揭陽啲零售業就一般啫，但係咧佢啲製造業都唔差。雲浮啊，雲浮。我有嚟到大名鼎鼎嘅門口啦。今日多唔多人咧？會唔會真係唔知喎。睇上去好似唔多人喎，都唔係喎，一樣係有人排隊嘅喎，係咪？一樣有喎，嗱，叔叔一樣坐咗喺度，一於懶理喎。正所謂最危險嘅地方先至係最安全，有道理嘅。就正如當時呢度疫情封路都好，我照嚟都係唔會中招嘅。我中招應該係喺海珠區。食得太飽啦，所以都係要再行下先，唔好咁快翻。記住，家姐個女自己都有飯食㗎啦嚇。咩呢個沉浸劇場？哇，變到咁靚嘅嚇！就排隊入去睇戲。先頭嗰個艇仔粥係好飽嘅，真係有佢嗰個精髓就係咁啦，艇仔粥。全部都係料。一個蓮香樓又係做到咁。一定要夠飽。蓮香樓啦，就唔係淨係料，而係夠結。後嚟我哋去榮慶坊，睇下有冇人喺度扮鬼扮馬，相信應該係冇嘅，因為冇人會嚟呢度扮鬼扮馬嘅。同埋呢度咧係商業化運作，榮慶坊裏邊有保安嘅。咁但係東山口咧其實係私人嘅地方嚟嘅。呢度有學東山口咁咧。整間屋喺度着火咧，呢個係即係我覺得一個就叫做有創意，第二個就叫做模仿咧東施效顰嘅。除非佢哋同間公司咯，同間公司勉強講得過去，但係唔係咯。嚟翻呢個門口真係唔多人。
我可以保證，而家東山口多人過永慶坊好多，甚至乎有可能好多後生仔原先今晚上嚟永慶坊嘅都唔去啦，去東山口。呢個係中秋先多人。唔係中秋就多人，非常多人，有活動。今日係冇嘅，今日仲幾冷清添，唔可以咁講。因為除咗有人喺呢間屋度影相之外，應該係都係同東山口同一個牌子嚟嘅嚇，即係只不過我哋呢啲40幾歲阿叔啊，分唔到咩牌子嚟嘅嚇，係一樣好多人喺度影相嘅。要嚟食西關甜品，其實呢度都可以，不過佢係膠兜，如果冇記錯，因為我見過有人食嘅。嗱，呢度蓮子紅豆沙20喎。幾錢啊？佢有蓮子啊嘛，先頭嗰個特價，所以咁平㗎。但係佢呢度係10。雙皮奶16咯，膠兜嚟嘅，印都印住係膠兜啦，係咪？冇辦法㗎，冇辦法㗎。係啊。冇辦法㗎，同埋都仲係中秋節嗰啲燈飾咯，係啊，冇變過。中秋節都過咗去咁耐啦，仲係呢個紫色嘅格調嚟嘅咯。咁同東山口差唔多啊，呢度咧就係睇西關舊屋咯。東山口咧就睇嗰啲都係舊屋，不過咧東山口咧通常都係住官嘅，即係我哋又講翻廣州嘅歷史咧，其實通常都係咁嘅，即係從開始宋朝之後咧，有錢人咧都係住喺西關呢邊嘅，咁所以點解會有話西關後音？西關後音就會稍微慵懶啲嘅，即係我認為係會更掠住條脷講嘅，但係唔係懶音嚇，肯定唔關懶音事嘅。你講嘢有少少似懶音㗎係嘛？西關後音，你睇下鼎爺點講嘢嘅，黃霑點講嘢嘅。佢哋都係西關人咯，有道理。而且佢哋年輕時候都係好家境好富裕嘅，好典型西關。好典型西關後音。東山嗰啲咧就都係官員喺嗰度住，官員啊又好有可能喺北方派嚟。其實以前都係咁嘅嚇，即係唔係依家嗰啲官先至係喺北方派嚟。其實自古以嚟都係咁嘅，因為佢防止即係同當地人勾結啊，大家都係鄉里，實係啊幫翻自己人係唔得㗎咁樣嚇，除非唔係行中央集權制啊。咁啊講完咗啦嚇，所以咧東山咧同西關咧就係兩個喺廣州最有歷史嘅地方嚟嘅。勁呢個順德菜嘅後門啊，嗰邊好暗喎，因為反光睇唔到，到一個燙木籠屋咁嘅喎，喺坐喺裏邊食嘢咯，搞到好有興致想一試添。鳳小館都係中秋節嗰啲燈飾嚟嘅，一樣冇變過。係。咁同埋如果想休閒嘅咧，今日都好嘅，又唔知算唔算錯峰啊？但係如果係中秋節嗰幾日咧，呢度就好多人嘅應該。咁啊，但係中秋節都過咗去咁耐啦嚇，成個月都有人。咁呢個好食啊！呢個係澳門嗰個好食咧，揾日嚟試下先。今日就肯定食唔到啊，已經飽到。先擺滿嘅，而家冇晒嘅，可能係唔俾佢擺出嚟太嘈，因為全部轉晒入去裏邊。咁啊，可能冇咁有氣氛啦吧？係啊，酒吧哇，仲睇打波添。呢度有人唱歌，呢度係食椰子雞煲，咁樣一路食住一路聽人唱歌啊！啊，真係夠膽諗啊！又飲酒嘅嚇，搖緊骰盅。哦，咁啊坐喺嗰個，可能搬咗出去嗰邊啊，湖邊啊。咁好喎，我反而覺得。咁啊，反而呢度有氣氛。底搬啊，搬咗去嗰個位置，係咪？坐喺嗰個荔枝灣涌邊嗰度咁樣嚟飲酒喎，呢度係後生嘅，呢度咧就可能係
30零歲嗰個消費層咧中嘅，呢邊咧就可以算係叫老㗎啦，即係長者會居多啦，東湖酒樓。咁啊，廣州咧就什麼都有㗎啦嚇，老中青都有嘅。今日咧都仲幾悠閒添啊！嚟到呢集影片嘅尾聲咧，又嚟睇下呢樣嘢先。就係面前呢個永慶坊尖雲酒店。咁啊，好多時候經過咧都會向大家推薦酒店。呢個係我推薦，如果大家翻到嚟永慶坊可以嘗試一下住嘅。今日平喎，今日其實真唔算貴嘅喎。嗱，呢個大床房600蚊。廣交會後期就唔算太貴，就喺呢度喎，600蚊喎，嚇，仲要係今晚即刻入住咯喎，咁喎，咁你可以望住個永慶坊呢條橋喎，冇陽台嗰啲就望唔到咯，600蚊嗰啲就應該望唔到嘅，咁你可以行落嚟呢度望條橋，一路望，又或者咧喺隔離飲完酒咁樣再上去酒店咯，600蚊抵唔抵啊？今晚呢度今晚。算係咁啊，800啊！之前大時大節嗰陣冇話抵唔抵，最緊要你開心，又可以坐喺半戶外呢度食一個西餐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又係市區嗰啲影片都係咁帶大家周圍行下睇下，我哋食下我哋食嘅啫，咁嘅啫幾開心今日。下集見啦，睇下聽日我哋去邊度好啊嚇？白雲山、白雲水邊，聽日就算啦嚇。恩寧路同呢個應該係大松貴路嘅交界位置開咗一個西關鄰宿煎魚世家，究竟同西環路嗰個有冇咩唔同？係啊，新開嘅。自己人都係中意食呢啲傳統嘅。係，中意傳統嘅糖水。係啊，我都係傳統嘅嘢喺西關呢邊係好容易新嘅。遊客都中意啦，其實為咗呢啲嘢。你睇，又一個遊客啱啱落車，佢又去準備水。嚟到商場呢度仲有露營啊！呢個應該係嗰啲音樂嗰啲。喺度飲嘢咁嘅喎。與風相遇應該係唱響秋日。結束咗啦。結束咗應該。而家仲有玩手機，仲有一個外國嘅。仲有外國人咩？而家好多啊，多翻好多外國人啊！唔係啊，外國學生啊。哦，係，你睇下，係咪？